拍手啦，你哋，掌聲鼓勵，掌聲鼓勵。而家好鬼中意首歌。好中意呢兩件之間，我唔知好中意首歌啊，為自己。呢首好得意啊！ It's a short one though。係啊，中意啊！喂，識唔識彈？我是個超肥。但係佢有冇教佢咧？即係坐直啊，有㗎。有執呢啲，我覺得佢有執咯，係嘛？有啊。因為佢坐得好直啊，你睇佢坐得。跟住我要隻手唔要有個蛋啊！我話 Where's the egg？ Don't crack the egg, Jamie！ 隻手咁樣咯。係啊。佢坐得好直啊。咁高級，佢應該好掂㗎呢啲。好卡嘅。呢啲好深嘅呢個樣。首歌咯。Alan 睇呢本嘢3級㗎。係啊。係啊，佢係咁多點，好多點點喎呢本。我話係Alan 係彈咗第一版啦，你第二首歌彈晒先。唔知啊，好長喎一首歌。都好長喎，因為彈咗佢。佢話香港嘅學嘅時候係不停咁，成個鐘頭不停彈，不停咁彈歌，每一次練一首歌喎，我話嚇。哇，咁變態因為。好似有隻 level 㗎。冇㗎。第一級呢樣嘢你哋爭喂，有冇啲愛國啲啊？喂。唔係嗰啲唔係愛國啲嘅啲黃河咩嗰啲咧。